PowerPoint 未啊 ？PPT 未啊 ？Email 未啊？心做士多工啦。朝早9點幾，個嘴仲係乾蛋，一啲先到肥叉餐，踢啲奶茶，冇嗰啲係有咁甜咩？你知額頭噴香水，你哋噴讚美，説話自帶 filter。我都要死慳。今日好精神喎，其實想問價幾多 K？出面落緊雨，入面落緊貴，企到企唔直，裝又刮氣。有時冇話你唔夠公司 spirit， 講真做嘢個個 OT 冇命做 show，個個升職又分抹嘴抹鞋抹良心，抹到塊頸都反乜做似一查查和中間，抹到前途反光，開口就 yes sir， 唔識講呢個唔啱，冇你要求當贈品，中意笑住簽名認命，全公司一齊喊口號，我哋最大價值就係聽令。今晚講夠，你話冇問題啦，我都未諗住瞓覺，心入面飲住8句，口個邊仲幫佢拎我買架餐炒飯，台面 teamwork 講理想，台底 skate 多晒情緒 ，KB 嘢寫主動，實際主動睇人背我啲先識做戲。講 family 年底裁員黨斷捨離 HR 少少後話，市場環境你信咩？你做教做馬嗌老細個，佢當你 number one， 唔記得你個名多一個，公司當你醜嘛，你仲當公司係夢想老婆，擦鞋和中間，喂，冇到前途反光，開口就 yes sir， 唔識講呢個唔啱，冇你要求當贈品，仲要笑住簽名認命，全公司一齊喊口號，我哋最大價值就係聽令，加班唔敢講 OT 唔敢 claim， 年尾仲要寫感謝信，多謝磨削你嘅人，會議室裏面拍手，洗手間入面呻，你話為前途屈起身我。